Hello， 歡迎收睇澳洲生活頻道，我係 Alan， 我係 Jimmy。嗱 AI 打到嚟啦嚇，各位嗱，每日都見到 AI 有關嘅新聞，就係 AI 可以做啲咩，越嚟越犀利，係咪？咁我哋嘅下一代究竟點樣面對咧？哇！你講到打字咧，好似好恐怖咁樣喎，即係好似操軍咁操緊你喎。有啲咩特別嘅驚人消息啊？因為 AI 嘅發展真係一日千里啊嘛。咁我哋如果今日啊，我哋呢一代啊，莫講話我哋嘅上一代咧，即係我哋嘅父母們嗰代啊，佢都唔知咩 AI 啦。我哋今日如果我哋呢一代啊，如果唔識 AI，其實都好難生存到啦。咁你諗下，到我哋嘅下一代有啲仲係讀緊書，係咪？讀緊中學，到將來讀大學進入社會，如果佢哋係唔識得 AI 嘅話，你諗下後果係可以幾嚴重㗎啦。哇！如果咁講法，其實 AI 應該等於我哋以前小學嘅時候讀嘅常識課咯喎。係啊，真係㗎嗱。以往咧，我知道啦，中大咧第一年咧一定要 take 一科咧叫做通識嘅。係咯，係嘛？係咯，咁即係思想方法啊嗰類咁嘅嘢啦，係咪？咁啊呢啲基礎課程，原來而家咧大學咧任何科目都要上第一堂咧，就叫做 AI 嘅基礎課程喎。第一堂定係第一科啊？即係你一定要必修呢一科 AI literacy。係即係一個科嚟嘅，成個科目嚟嘅。一個叫微叫做咩咧 ？Micro credential 啊，即係微證書課程。嗱，香港大學就講咗啦，2025年今年入學嗰啲咧，每一個科咧都必修先至可以畢業喎。如果你唔讀呢科咧，你就畢唔到業添。哇，好緊要啊！即係真係常識啊，通識乜都要識喎。係啦，一定要識咁樣喎。咁當然咧，佢 AI 佢嘅內容咧，又唔會好深入嘅。咁最基本咧就係要你學識得咩係 AI 啦，佢哋嘅倫理係乜嘢啦，佢基本嘅作用係啲乜嘢啦。等你第日將來踏足社會嘅時候，唔會對 AI 一無所知啊嘛，係咪？即係話其實都係等於你要即係裝備好自己啦，即係唔好俾其實而家已經講緊隨時下一代唔係話下一代而家嚟緊即將出嚟做嘢嘅嗰代都要被 AI 取代嘅時候，其實而家真係要裝備下你自己，等你有足夠嘅嗰個能力咧嚟到唔會被人淘汰啦。係啦，冇錯啦。你諗下，再翻20-30年前啊，我哋未有電腦之前啊，當我哋入讀大學嘅時候，係咪要有啲嘅電腦課程啊？基本課程我哋都可以讀噶嘛。譬如話點樣用 Office 啊、Excel 啊、Word 啊嗰啲，係咪？咁呢一啲咧就係差唔多係基礎課程喎。如果你諗下，你畢業當其時畢業嘅時候，你唔識得用 Excel， 你點樣可以入職咧？差唔多係一個基礎課程、基本能力咁樣。咁所以將來咧，你到大學畢業之後咧，你嘅 AI 基礎咧就變成你嘅入職嘅基本條件啦。係啊，哇！咁大家真係要留意下㗎啦。咁你啊，即係如果你哋係已經係今年就入讀大學嘅時候，你話俾我聽啦。如果你已經開啟咗，已經開始咗呢個科目啦，呢個項目啦，咁喺裡面學嘅嘢，你有冇一啲同我哋分享下嘅地方啊？咁樣喺我哋嘅留言區留言嚟。係啦，其實唔單止淨係香港大學嘅，其實咧其他嘅大學中外啊，其他外國嘅大學咧，亦都好多已經率先咗引入咗呢種 AI literacy 嘅課程㗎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大趨勢，將來咧你嘅專上學院裏邊咧一定會有一個基礎課程係包括 AI 嘅 literacy、AI 嘅基礎能力㗎。咁我見到呢件事咧都係開心嘅，因為即係佢哋都反應得好快，知道咧呢個係大勢所趨，將來人人都應該要識。如果你唔識咧，就會被社會淘汰啦。嗱，好啦，我哋今日講 AI 咧喺大學裏邊嘅基礎課程就講到呢度啦。如果你有你嘅小朋友準備讀大學，或者而家準備畢業嘅話，究竟佢將來點樣面對將來嘅俾 AI 取代嘅危機呢？咁歡迎你留言話俾我知，點樣可以面對，點可以應對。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